金毛燒臘佬啊！金毛燒臘佬，多謝多謝。好。嗨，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上一輯我就分享咗我喺喬治市檳城呢度入住嘅酒店。呢一輯開始呢，我就會介紹走馬看花咁啦，帶各位觀眾咁啊睇下呢一個城市同埋飲飲食食。檳城呢個城市呢，充滿懷舊嘅特色啊，好多戰前嗰啲舊樓嘅。如果準備嚟旅遊嘅朋友，就可以睇下我呢條影片，作為一個參考啦。我哋 check in 好晒，放低行李，係咁意啊，洗下個面就即刻出發啦。我哋睇咗 Google 呢，如果我哋由我酒店出發去汕頭街呢，其實一條直路就到啦。咁啊，大概15分鐘到啦。哇！嚟到汕頭街落大雨啊！揾到呢檔嘢食啊！應該平時就好熱鬧嘅，而家落雨出邊嗰啲小檔啊，喺擺喺街邊嗰啲呢，就好多都冇啦。咁啊呢度有瓦遮頭喺呢間嘢食啦。咁啊而且哇呢度好熱鬧啊，爆晒棚啊！見到呢個燒臘檔，咁啊真係好吸引喎。哇！爆晒棚啊！我啲切好未啊？靚仔啊！呢間包加你啊！係。我哋講咧，香港咧，我哋我哋香港朋友，我哋嘅媽香港又好，係咪？好，我哋一齊嘅，一家人嚟嘅。係，梗係啦。係啊，嚟握下手先。多謝多謝手遊啊！唔緊要啦，不拘小節啊，大佬。媽嚟嚟，歡迎香港嘅友好，歡迎你哋嚟汕頭街食美食雞。好，多謝你。多謝我介紹多啲朋友嚟。多謝啊！一齊。哇，脆啊，真係好脆喎個燒肉，就可惜就係凍嘅。嗱，佢真係肥肥地嘅，脆真係好脆好香，但係就凍啊。如果熱暖啲就好啊。叉燒係帶甜啦，肉就好嫩，但係好甜啊。個叉燒就好甜，但係都 OK 嘅。呢個燒臘檔個老闆真係好熱情、好開朗啊！其實馬來西亞人都係好健談嘅。呢碟炒，我哋叫炒粿條，我哋叫炒河粉啊。佢有啲咩啊？瀨尿蝦嗱，呢隻瀨尿蝦，細隻瀨尿蝦咯，嚟啊嗱，瀨尿蝦嚟㗎。仲有啲蝦仁幾足料㗎，13溝啊！我覺得呢碟嘢抵啦，又熱嗬。呢個都 OK，但係凍嘅。但係呢個20溝喎，哇！呢個抵啊，呢個13溝。碟炒粿條真係讚啊，夠晒鑊氣啊，食到辣嘴啊！嗱，呢兩杯凍飲咧就8蚊，即係4蚊杯。哦，呢個好飲啊！呢個即係嗰啲欖水嚟㗎，甘草欖啊！呢個甘草欖，呢個就鹹金桔。唔係呢個唔係講錯，呢個直頭係青色嗰啲金桔啊！呢個就橄欖，但係佢溝得幾好飲啊！2溝啊，金桔同橄欖。呢個淨金桔。即係兌翻港紙20幾蚊㗎，26蚊啦！呢條嘢26蚊都抵啦，又瀨尿蝦又蝦仁又熱食。呢條啊40蚊，唉！如果我喺香港都覺得抵嘅，但係喺呢度好似覺得貴咗啲啦。呢度食親啲嘢都係10零20蚊港紙嘅啫嘛。檳城汕頭街呢，真係保存到我哋以前我哋僆仔嘅時候呢，嗰啲玩具啊，嗰啲樓房啊，戰前嗰啲樓房啊，唉，真係呢度睇返真係好懷舊啊！而且亦都好適合年青人㗎，好多年青人而家嗰啲新嘅一代未變過以前嘅建築，同埋睇唔到以前我哋喺香港嗰啲生活，真係嚟檳城就可以感受到啦。如果同埋父母一齊嚟嘅，由父母講解下，或者同呢度啲街坊吹下水，真係獲益良多㗎。都開始㗎啦，陸續嚟啦，呢啲一睇都知遊客嚟㗎啦，陸續嚟緊啦。汕頭街啲4大金剛咩炒粿條啊、4果湯啊，唉咩鴨嗰啲咩啊，鴨果粥、鴨粥、果汁啊，都喺晒呢條街㗎啦，汕頭街。哇！而家都5點幾㗎咯喎，都唔係好多人啫喎，嗬。反而我哋頭先嗰條街人多啊。我諗夜啲啦，或者8、9點啦。我哋落雨嗰日，第一日一落飛機就嚟食，咪落大雨咪嚟呢間咯，新月宮茶室啊！
四大金剛之一四果湯，其實唔係湯嚟嘅，佢係甜品嚟嘅。咁佢甜品裏邊呢就有白果啦、蓮子啦、龍眼啦、百合啦。咁但係你可以加其他嘢嘅喎，你要加薏米啊、紅棗啊，柿餅都有啊，冬瓜條啊。喺拳記對面啊，呢度飲嗰隻叫咩啊？天王雞腳果條湯，排晒隊啊，肯定好味啦，多人排隊就。天王雞腳，我喺現場睇到啦，咁啊同大家分享下。咁其實天王雞腳梗係最出名嘅雞腳啦，咁其實就係滷水雞腳嚟嘅。咁但係又係配河粉食啦，有啲湯咁啦，你亦都可以乾食喎。原來佢呢度冇湯都得嘅。咁但係有好多嘢選擇㗎，多數都係滷水嘢啦，都係嗰啲雞嘅內臟啊、豬嘅內臟，諸如此類啦。睇字眼呢，真係以為食粥㗎。咁啊，其實佢又唔係嘅，佢應該呢都係用啲米漿做成嗰啲粉嘅啫。咁其實全部都係滷水嘢。嗱，大家睇到啦，滷水豬耳啊，豬腸啊、豬腩肉啊，都係呢啲咁嘅材料㗎啦。咁啊，如果大家中意食滷水嘢呢，咁啊真係一定唔會失望。我哋沿住汕頭街咧一路行，咁亦都分享俾觀眾有個概念啦，大家去參考下。行到汕頭街呢個都盡頭嚟㗎啦，咁啊見到好多店鋪都閂咗門，可能今日禮拜日，咁沿路全部都中文字嚟㗎啦。呢度聚居呢，我諗10成都華人多㗎啦。沿路呢啲店鋪呢，都好多啲日用品啊、家庭用品啊，甚至乎我哋香港已經見唔到失傳咗嗰啲藤椅啊，用手工做嘅藤椅，呢度都仲有呢啲店鋪喺度做呢啲手工藝嘅。咁呢啲大街反而就好靜喎，橫街就好興旺喎。汕頭街出邊呢就未咁旺，未開喎，好多都開5點，諗唔到嚟呢條橫街咁多人喎。呢間話米芝蓮辣沙啦，叫咩啊？檳榔律慈明啊，辣沙係咪咁讀啊？咁遠排晒隊啦已經，但係佢一陣就閂門㗎啦。而家下晝4點半，佢會收5點啊，5點半啊，好似收。呢一間呢喺網上推介啊，話米芝蓮檳榔律慈明辣沙，真係好翹口慘手啊呢個名。咁佢個通告貼出嚟呢，就係收5點半嘅。如果有興趣嚟嘅觀眾呢，嚟之前真係上網睇清楚佢幾點關門啦。但係我就覺得唔怕嘅，喺汕頭街唔憂冇嘢食啦，到處都食嘢。咁反而我意見呢，覺得真係5點後嚟先至穩陣啲，因為呢度好多店鋪啊，都係5點後先至開嘅。5點後嚟可以一路玩到夜晚啊嘛。嚟馬來西亞之前呢，我都有做下功課嘅，了解下馬來西亞啲食品啊嗰啲嘢。阿森辣沙呢，阿森啊其實即係有啲酸味嘅，冇阿森嗰啲呢就冇酸味嘅。咁呢個米芝蓮辣沙又睇下咩料啦，酸酸甜甜，好開胃啊！我睇真係越食越肚餓。呢啲係似我哋咧香港食嗰啲咩啊瀨粉啊，燒鵝瀨粉、叉燒瀨粉嗰種啊，但係佢軟啲，佢好軟滑嘅，軟啲，比我哋啲瀨粉啊，佢好軟嘅。嗱，話塊炒貴刁都嚟啦，好香喎！炒貴刁，呢度而家都聞到味啊，香噴噴啊！話咁快食晒啦，我真係好啱我口味啦，酸酸甜甜辣辣。嗱，佢好多啲紅葱頭啊、蒜頭啊、洋葱絲啊，哇，同埋嗰個粉咧軟滑嘅，唔同我哋香港啲瀨粉，睇落去差唔多，同我哋香港瀨粉，但係佢又軟滑啲，哇！真係食到冇剩啊，我都仲有少少花生碎，哇！真係正。最主要夠熱啊！你睇我老婆食嗰個炒粿條，又係夠熱，好香啊！咁肯定係好多油㗎啦，滑就一定有豬油嗰啲㗎啦。但係唔緊要啦，間唔中其實豬油話冇益，其實而家又話豬油好有益嘅，唔好理佢啦。總之嚟旅行就放開就食，好食就食多碟。我老婆嗱，我食完再俾我老婆試食到而家食剩呢啲，仲係熱嘅，擠落口，係嘛？咁你話之前嚟係幾熱啊？而家都仲熱，真係好重鑊氣啊！嗱，真係嚟呢度食咧，一定唔會令大家失望。大家記住個地址啦，就喺汕頭街嘅啫。網上推介佢米芝蓮啊，咁啊真係有原因嘅。嗱，好多觀眾唔好以為我真係有賣廣告啊！
我真係冇廣告㗎，我呢啲 view 數真係我純粹真係自費去玩，去分享俾大家，希望有知音人，大家交流下，開心下㗎咋。咁呢間嘢我真係推介嘅，嗰個辣沙同埋呢個哇炒粿條，嗱你睇隻蝦都大隻啲嘅，咁我覺得真係值得嚟一試嘅。食啲辣沙同埋呢啲炒粿條，真係唔飲嘢唔得噶。咁佢呢度又係推介咗我飲呢一杯，咁其實呢個味道我一飲落去，咦咁似我第一日嚟到喺汕頭街飲嗰杯嘅。咁其實呢都係同一杯嘢嚟嘅，不過佢呢度呢真係個味仲濃啲。呢度食拉沙呢間店呢，佢介紹呢個嘢飲，我問佢中文佢唔識啊，雖然佢識講廣東話，但係佢唔知講馬拉話呢杯唔知咩嚟喎，有冇中文啊？佢唔識喎。咁我都唔知呢杯咩嚟㗎，但係飲下咧。呢個阿姐可能知，佢講廣東話。呢杯乜嘢嚟㗎？呢杯咩嚟㗎？哦，我飲嚟橄欖汁啊！哦，阿姐攞出嚟唔識講啊，橄欖啊！我飲落個味係橄欖啊，佢哋唔識講啊！唔該，唔該你阿姐，唔該，唔該阿姐。馬來西亞同埋咧東南亞一帶啊，例如泰國啊、越南啊啲地方，真係好多咧解渴嘅飲品嘅，因為嗰啲天氣熱啊。咁但係呢一個橄欖金桔水，我真係特別喜歡飲，所以我翻嚟香港咧都特登走去買啲金桔同橄欖。金桔就易買啦，去啲泰國地方賣泰國嗰啲飯館嗰啲青綠色嘅金桔，但係橄欖就買到呢種啦。你睇下，同我喺馬來西亞阿姐攞出嚟嗰啲，哇，好似雞蛋咁大隻嘅。你睇下我呢啲幾細粒，真係冇嘢講啊！啱啱遇到馬來西亞啲電單車隊嚟呢度食嘢，幾開心，着晒制服㗎。係咪睇見都開心呢？人生樂得逍遙，我都好中意玩電單車㗎。我香港都有玩電單車嘅。咁觀眾睇影片睇到呢度呢，無論準備嚟檳城旅遊嘅觀眾，或者中意睇旅遊節目嘅觀眾，應該對檳城嘅汕頭街都有個概念㗎啦。咁我會日後慢慢剪片呢，會放出呢我喺檳城呢咁多日嘅飲食啦。我比較飲食多嘅。咁無論呢度嘅當地人推介嘅食肆啦，或者我自己上網揾嘅，咁啊當中有米芝蓮啊，亦有地道嘅。希望各位觀眾捧場啦，祝大家身體健康，最緊要生活愉快。我有酒店嘅，食西餐喺度，食泰國嘢啊，多數都係泰國嘢啦，又係佢入邊酒店嚟嘅呢度，汕頭街嗰間喺入邊呢度嘅酒店。